大家好，我係尹偉雄，我係嚟自樓上會館嘅火鍋主廚。今日介紹呢就係呢個煲仔飯。用嘅材料就係絲苗米。呢個米呢，我哋就係先泡咗2個小時，再隔咗水去，陣間嚟煲嘅。廣東嘅臘味、臘肉啦、牛鴨髀啦、潤腸啦，同埋呢個臘腸。先火打開，跟住呢，我哋加熱水。我哋放米依家係水同米嘅比例呢，就係我哋就會水就啱啱蓋個面就可以啦，唔會多又唔可以少。煲仔飯咧又名咧瓦煲飯，係我哋粵菜裏邊咧出名嘅單味。單味咩意思咧？我哋嘅粉同麵飯嘅概稱叫單味。因為水燒開咧就要慢慢攪拌佢，就等佢啲水收乾，就落臘味。呢個臘味咧就我哋老闆咧就喺廣東中山嗰度個老作坊嗰度自己訂製翻嚟用嘅。佢軟硬度適中，同埋咧酒味同埋香味都比較好。呢個時間咧，師傅呢啲廚師咧技巧，先落少少豬油，咁咧佢又會慢慢收乾啲水分啊，粒粒都好靚噶啦。咁我哋依家就將個煲仔飯咧就係咁打斜嚟煲啦。我哋用呢個技巧咧，就將煲裏面嘅飯咧熱力咁均勻煲起佢，煲出嚟嘅米咧，每一粒都係一粒一粒咁嘅，乾濕度會啱啱適中嘅啦，會就每5分鐘轉一個方向，煲到4面都均勻啦，我就可以起菜啦。好，我哋轉到最尾嗰，再加啲豬油。加豬油嘅目的咧就即係將個飯又香啲，同埋咧將嗰個鍋巴咧就容易起到出嚟。好，我哋煲仔飯已經普遍都完成大半啦。我哋又切臘味啦，將個臘味我哋切晒段佢啦，將佢真係切片啦。呢個又係盡量攞薄啲啦，如果太厚咧就唔係咁好口感啦。好啦，最後咧就我哋拌飯啦。呢個醬油咧就我哋自家調製嘅，用嘅材料就係老抽、生抽、蠔油。好，加埋蔥花啦。最後咧，我哋起埋鍋巴。煲嘅過程咧，臘味嘅香味同埋油脂咧已經落到米飯度啦。咁我哋咧將個臘味咧分開上。嘅原因就將個臘味形態啊，就俾客人睇下點樣嚟品嚐嘅，再配合個飯咧，就口感會更加好啦。